又係大家好，又係我 Marco。大家見到呢個畫面都知道係咩遊戲啦。仲有見到呢個畫面都知道依家要做咩啦。咁就事不宜遲啦，即刻開始啦嚇！我個 friend 話俾我聽，保證6星轉蛋，咁我就要撳乜機嚇，咁就抽一抽啦。保證6星轉蛋咁巴閉啦嚇！我記得我之前呢，怪物彈珠有好多嘅，德川家康、亞修羅、上杉謙信、關羽啊、新成神啊，好多超絕我都有，係爭木超2隻、暗超2隻、光超2隻，其餘嗰火超水超都打晒啦。就係成個獎呢就唔見咗，因為唔記得備份，係啦，所以就冇啦。咁係確定金蛋啦，確定係龍珠嗰粒6星珠嚟嘅，唔係好似7星。確定我次次用下巴抽必中嘅，唔知今次中唔中路西法呢？我上次就有2隻路西法嘅，之前個舊獎。好啦，死咯！哇，隻眼殘喎，眼殘路西法，眼殘路西法。好啊，係中咗好廢嘅火神嘅吓。唉，最憎火神，算啦。中咗好過冇中啊嘛，係咪？是不是啊，觀眾？係咪？咁就擴充啦，啊！好啦，新手禮包幾多錢？28蚊。好，我一陣間落去樓下。落去樓下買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就抽呢個亞歷山大。我連續下爬啱啱幾抽我都中亞歷山大。好似10抽裏邊，我中咗，即係單抽嘅10抽啊嚇！我中咗唔知6隻定5隻亞歷山大。咁呢段片都係主要係抽蛋嘅，OK？咁就會介紹一下有咩關卡，同埋介紹大家玩呢個遊戲怪物彈珠。唔識嘅都可以跟我一齊玩，我都願意同你哋一齊玩，會拍多段片啦打嘅。咁你唔信，你就可以問下我啲舊 friend 有幾勁啊，我有幾勁啊，勁過晒佢哋嘅。咁我係除咗我有一個 friend 叫做 Edward 之外，咁我依家就有下巴抽啦，必中亞歷山大下巴。中啦啩？你唔中打死你啊！唉，龜蛋屈機喎，亞歷山大龜啊！唉，天際真係未用嘅乖仔，幾乖都好冇用噶。好啦，亞歷山大係啦，我啱啱就中咗咁多隻，跟住就合晒合運啦，3。好啊，我係中咗4隻亞歷山大，都 OK 啦，係咪先？神化又用幾隻啊？係有用嘅，呢個係有用啲嘅。如果神化呢隻火神啊，真係有用啲啊！講真嗰句，史特萊克就講真嗰句啊，講真啊，真係講真，神化係有用啲。但係不過呢隻史納燒啊嚇就難打啲啊，其實佢史納收燒咁樣啊，唉，打史納燒啊，我會叫我啲 friend 陪我一齊打，必打到。哇！我啲 friend 勁到咩咁？我以前仲勁到咩咁啊？勁過晒我啲 friend 啊！咩啊？我哋唔使錢啊！抽到香港電話聯絡號碼3345678，我重複多一次啊！3345678，10點冇你揾我。連線中連咁耐㗎咩嚇？史納燒見到啦，史納燒。好啦，黑帝斯又唔使講㗎啦。唉，見到條粉腸都想打佢。如果大家唔介意我講錯嘅話，咁就下面留言話我講唔講得。咁仲要我哋唔要我啊？我唔講我都可以唔講嘅。我講嘅話我就講啦，多數服從少數啊嚇。咁我哋就最後一個友情10連抽作為最後嘅見證。普通轉蛋我唔信咁普通，我中隻史特萊克返嚟。大家都知道5星嘅史特萊克係有情有嘅，亦都之前有個賣包子的小女孩係5星嘅，係攞到銅獎嘅怪物蛋個嚇。咁
就取消咗啦，所以咧就應該冇噶啦。咁我哋就抽嗰隻阿孫小姐同埋阿史先生，唔係嗰個史，係歷史個史 ，OK？ 唔係絲米。好啦，快啲啊！佐助都催你啦。口唔脹，蚊你唔長，大笨象揸支槍，返嚟食碗辣椒醬。喂，快啲啊！佐助啊，分身術，影分身術，唔係喎，好似名門喎。影分身術，影分身術，影分身術，瞬間掌嘢。好啦，開始啊，又用下巴啦。好啦，下巴。喂，咩你有卡機嘅？啊，遮住啲嘢啊，唔好俾佢睇到啊！有2粒金蛋啊嚇，對新手嚟講係好開心，但不過對於我嚟講係好普通嘅事。4星啊嘛，一就估到啦，係咪先？一隻咁嘅火鳳凰會滿足到我咩？大家唔好介意，因為但不知咁嘅，我想講。我喺發誓㗎，之前嗰陣真係好勁㗎，經驗龜唔該就開啦，我唔需要你啲經驗啊，先生，唔使再咁樣㗎啦，咁樣我會好醜喺班觀眾面前 ，OK？ 唔好係5星，我打死你，真係5星，豈有此理，走開啦，超級稀有，使唔使擺埋你入隊啊？唉，終於中阿史先生，但不過係好憎佢，知唔知點解呢？速度慢到點樣啊？最慘係咩呢？速度慢到咁都唔緊要啦。唉，最慘係咩啊？必殺。好啦，到時我勁啲，又或者一陣間拍多段片同鄧元坤一齊合作嘅一段片，係啦，一段片，係啦，咁就留翻1粒珠嚟回睇啦 ，OK？ 咁到時50體力就可以打究極㗎啦，有閱讀我都唔打，因為唔夠抽。講完，好，係咁，拜拜。